喺粉嶺站搭綠色小巴52B 嚟到呢一個迴旋處落車，跟住呢就向右行。行到呢個廁所呢，就有兩條路嘅，左邊呢就係去流水響郊遊徑，而行右邊嘅話呢，就會見到呢個景噶啦。呢一日呢比較大風，所以個倒影呢就唔算好靚。另外呢，有啲凳可以坐下啦，亦都可以影相嘅。繼續行，經過燒烤場呢，就可以嚟到呢個觀景台。好遠高樓大廈嗰度呢，就係深圳嚟嘅，前邊近電塔嗰度呢，就係皇后山，遲啲呢，嗰度就會起樓噶啦。好，行翻出去公司，然後行左邊嗰條路呢，就會見到流水響郊遊徑嘅兩個出入口啦。如果你諗住嚟影下相呃 like 嘅話呢，就行右手邊就得噶啦。如果真係想行下山嘅話呢，就行左手邊啦。咁我哋就由左手邊出發，一直行去到第一個分叉口。左手邊咧係平路，右手邊係樓梯。沿住樓梯直上就會去到山火瞭望台，呢度呢可以望到好遠嘅。睇完呢個山火瞭望台之後呢，另一邊呢就有路落返去郊遊徑嘅。落返去郊遊徑之前呢，有個分叉位嘅，咁呢度呢就要揀右手邊。繼續行呢，就會見到呢個 W109 嘅標距柱，咁呢個係衛奕信徑啦。呢個時候呢，前面有兩條路揀嘅，咁我哋呢就揀右手邊嗰條。流水響郊遊徑嘅標距柱咧係 C2201 至到 C2208 嘅，咁如果你一直沿住見到咧，咁就代表你行啱咗啦。嚟到呢個亭咧，你就會見到一兩條路可以揀嘅。右手邊呢條咧就係寫住去大埔公路，左手邊咧係寫住去九龍坑山。如果你諗住行去大埔呢，就行呢一邊；如果係要返去流水響嘅話呢，就行大埔公路嗰邊。好，跟住喺呢一個路口呢，向前行呢就係大埔公路啦。咁如果返去流水響呢，就係右手邊呢條路。過咗呢條橋呢，就會去到一個幾靚嘅地方嘅。呢個位呢真係幾靚㗎，所以呢都幾多人過嚟影相㗎。出返大路，一直行呢喺水邊就會有幾個影相位嘅。沿住呢條路返去廁所，然後就可以搭車返粉嶺啦。